你點樣信主嘅？我咧就喺即係喺你知我曳咗3年中一啦。咁有一次，我記得校長就問我啦，即係你想唔想升班？咁就係校長。咁我梗係想啦，係嘛？邊人想再留班嘅咁？咁佢就話喺原校咁樣諗都幾係嘅，真係。係佢話耶穌赦免你㗎，你改過啦。咁我當時就即係只不過，因為佢都好大，即係我點解要講佢咧？雖然我感動唔係喺佢出嚟，嗰陣時嗰一刻嘅感覺就係好啦，我想升班，咁信耶穌可以幫我改過，我可以升班，何而不為咧？咁即係好多人都係咁㗎嘛。而家信耶穌係有好處喎，去啦咁。咁但係真正生命開始改變咧，就唔係呢一刻。但我仍然講呢一刻，因為呢一刻係都幾重要嘅對我。明白。呢個校長好重要。咁後尾就因為我睇到有啲老師真係基督教老師，咁有啲老師真係好愛我。咁我覺得即係佢開始感覺到，開始你知細路仔唔識㗎嘛，唔識聲。咁後尾因為有一次我去醫院整斷咗隻手去醫院，咁我知道如果老師佢點解要理我咧？要保我。而呢樣嘢我係父母俾唔到感覺，所以感覺到之後，我覺得原來信仰係嗰種愛咁強烈，咁我就即係跟隨咗上帝。咁當然啦，即係條路就好長。我去到，如果你問我真正即係我哋叫做悔改得救嘅嚇，真正應該係我加拿大嘅時候，即係我喺冇人之下，即係自己過去而覺得好孤單，而覺得唯有上帝先係我真正嘅依靠。嗰一刻我眼淚洗面。咁我真係知道原來嗰一刻聖靈就充滿，嗰一刻佢入咗我心裏邊，成為我到而家都仍然係主宰嘅上帝。嗰個係好重要嗰一刻。咁而生命就開始好大嘅佢嘅改變，一路叭叭聲咁。即係你點樣經歷神嘅咧？其實即係純粹好 spiritually 好靈性上，定係好多生活上邊你都經歷到？我咧就喺保守嘅教會長大。保守嘅教會長大咧，自然就知好多頭腦上面，即係我曾經帶好多查經啊，教好多哲學。咁但係我相信就去到某個地步咧，我發覺我要喺我生命裏邊，喺我公司裏邊，喺我工作裏邊，我要問我點樣活出信仰。咁當我不停咁問咧，第一次問冇料到㗎，因為冇人教你㗎嘛。咁你問你就知道，唔講大話咯，就係咁㗎啫嘛。做一個好人咯，唔咯，唔呃人咯咁。但係呢啲咁高，即係我覺得未必去到做生意啦。唔係你唔講個大話咁簡單嘅成件事，即係仲有好多好複雜嘅。咁即係去到好黑好白嗰啲咧，你唔去夜總會好易啫嘛，係嘛？但係你要喺唔係夜總會之餘，喺一個即係餐廳去講一個雕。你要點樣可以喺嗰度活出信仰？嗱，嗰個位就難，因為嗰個位真係好灰噶嘛，係咪？你活咗出嚟，佢都唔覺你係噶嘛，有時。所以嗰啲位咧，我去問嘅時候，我就問點樣可以喺職場生活，喺我無論喺公司做顧問嘅時候，我去做，你唔可以即時喺人哋面前祈禱噶嘛，係嘛？即係我哋唔係咁噶嘛。我要擘大眼，但我同一時間祈禱。我做電腦嘅，係嘛？我做電腦嘅，喂，個 program 唔得就唔得㗎啦，祈咩禱啫？咁有時係真係經到，有時都冇嗱，所以我想講翻就係，喂，我哋做基督徒唔係成日都分享啲好有嘅嘢啊嘛，成日都話我得到我升職啦咁有分享，喂，炒魷魚可能因為某啲原因，即係成日都要一定要有清晰嘅聖靈感動嘅係啦，唔係一定要位贏㗎嘛，基督徒一定要鋪鋪都贏㗎嘛，輸得唔得先？聖經話，聖經喺如果你記得聖經舊有時講啦，我好中意呢4個字。即或不然，即係如果你記得咧，尼布甲尼撒王佢將但以理嗰3個 friend 拱落去火窯嘅時候，佢哋講一句咁説話，係即或不然，即係話佢仍然堅持，就算佢燒死，佢都堅持唔拜尼布甲尼撒王。呢個係我覺得基督徒要值得誇口，亦都要做嘅嘢。05年咧，我就即係05年就 quit 咗份工啦。咁4月嘅時候，咁好開心啦嚇，又〜即係一路上帝帶領咁不如諗下去非洲啦。咁非洲即係一個我幾中意嘅地方，我幾中意非洲。喺希望去到，即係我當時係跟一個短宣隊去。
咁但係其實我就係自己諗自己嘢，因為我嗰一刻根本就唔係，我係想乘機借住非洲去靜一靜，睇下究竟我下一步行乜，因為我真係唔知離咗職之後做乜嘅，我哋知離職啫，咁啊離咗啦，離咗點咧？咁就諗住去非洲，咁喺一個即係喺一晚個晚上咧就天好清，我睇到好多星，咁啊一個好望無際嘅黑掹掹嘅地方，即係我伸手見到少少啦咁，因為我黑咧，所以睇唔到手指。咁所以我就同上帝講：哦嗱，上帝，而家冇人喺我隔離，係時候你講嘢。嗱，你講嘢咧冇人知嘅，OK，得我同你嘅啫。咁我一路咁同佢講嘢，撩佢同我講嘢。咁我話嗱，咁多基督徒喺度成日都話有聲音啊嘛，我試下得唔得？我試咗咁耐，我試真係一陣啦。其實試到我自己都驚驚地，我係咪癲咗咧？因為會唔會突然間有啲聲音，我以為係咧，我係咪 short 咗咧？你知精神分裂淨係咁樣開始嘅，咁啊講笑。即係我諗，我係咪癲咧？但其實唔係啊，我尋求上帝啫，我好想行，我已經好大膽㗎啦。個個人都話你，即係個秘書問我，佢話你好似奇怪啲喎，人哋應該揾到工先辭工喎，你未揾工就辭工。咁我已經話信咗，我做晒我做嘅嘢咯。咁我已經感覺咗我係要離開嘅咯，雖然你冇特別講，咁但係去到呢度，我希望你講一講啫，係咁意啊，咇一聲都好啊，係咪啊？比較好喎。咁所以我覺得好唔憤氣啊！翻嚟香港咧，成個 trip 咧，我覺得好廢嘅。即係因為我想去聽嘅嘢聽唔到，咁當然啦，我諗錯嘢啦。點解香港聽唔到嘅咧？點解要去非洲咧？咁所以其實後來咧。一路頭先你問咧就係，所以你嘅領袖其實就係應該係一步一步，你去繼續行。係啊，所以我一路其實我都唔知，我再摸㗎，即係我翻嚟唔憤氣啊嘛，咁一路摸，咁試下啲，試下嗰度，試下，最後我都係唔知自己做乜。咁後尾開咗個頭先話，即係教啲年輕人點創業、創社會企業，跟住後尾開摸下，又跟下啦摸下，同一時間又試下第二啲嘢，試一試開始，咦越試越呢樣嘢越堅喎，越吸引我，同埋佢俾我一種咧。就係好信呢樣嘢係好 work，而係好能夠用到我本身嗰種嘅技能。我喺咁耐以嚟學所有嘢，由我6年級配貼紙開始，贏人哋嘅錢開始，全部都運用到。咁我話啊，唔通就係呢樣嘢。咁所以我就一路踩。咁而最後我同你講就係分享就係 at the end of the day 啦，我就係一種咁奇怪嘅基督徒，就係可能我比較奇怪啲。就聽唔到聲音，我都係㗎，係嘛？即係我成日覺得點解冇分享見證講嘢，我聽唔到聲音，但係，所以我先要你講。我仍然要堅持呢條路係上帝俾我一個好特別嘅，明白，要堅持下。明白。咁係咯，我哋每一個嘉賓都要講一個即係聖經中嘅人物，係你自己比較感動啊，或者好大嘅啟發啊。你要揀邊個？我會覺得我幾中意揀亞伯拉罕。我其實覺得佢離開即係佢自己一路地方要去到一個新嘅地方。如果你睇翻聖經咧，上帝冇講去邊，佢就係離開本地而你要去呢個地方咁。即係喺佢行呢條路裏邊咧，亞伯拉罕咧亦都同一時間咧，佢經歷咗好多嘢。佢呃個人佢亦都俾人玩。佢最後都還翻自己。嗱，我覺得好真實嘅。有時我喺度諗，點解我哋成日都覺得佢係一個即係信心之父，但係其實我哋唔描述佢咩叫信心。其實佢個信心就係，雖然佢聽到聲音，但係都唔知去邊。佢咪行咯。我覺得咧，我哋再行呢條路啦，其實我哋可以有我哋嘅諗法嘅。OK 㗎。即係上帝唔會話，喂，你諗我一套啦咁。佢唔係咁多人。咁所以呢一個我叫 co-create 啦，即係同行或者同創造歷史啦，就好重要。因為係啊，如果佢講晒啲嘢俾你聽，其實我唔相信嘅。某程度我唔相信佢講晒啲嘢俾你聽。即係可能呃咗你，或者呃過我。咁先有即係繼續行落去接受挑戰嗰個動力咯。如果我哋講，即係有你份參與咯，即係有我哋人嘅嘢。講晒俾你知，唔使信心啦，行落咪算咯。咁我都相信你未來都係要繼續憑好多嘅信心，憑好多自由意志，繼續努力。好，多謝 Carlton 今日接受訪問 ，Thank you。